OK， 咁我紮好咗頭髮。呢一架咧係 Honda 嘅第2代嘅 Fit 啦，叫 G8 RS， 係啦。咁啊 RS 意思咧1500cc啦，所謂跑版。Fit 仔咧香港又叫 Jazz， 係啦。咁啊應該所有人對車有少少了解嘅都知道呢架車。呢架車咧對我嚟講咧係一架我第一次自己擁有嘅車啦。爸爸俾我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嗰陣時就真係完全唔知道要點樣保養啦。咁所以呢架車咧日久失修啦。亦都因為咁咧而俾我遺棄咗喺別人嘅停車場度壓住人哋個位，啱啱好2年。機緣巧合啦，又需要用翻佢啦，咁所以我就抬咗副新嘅 engine 落去。鑑於我已經長大啦，咁啊對車嘅認知都比較深入多少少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好想重新粉飾呢架車啦，將佢修復啦，因為佢已經換咗個新 engine 啊嘛，咁佢應該要揸多好多年。係啦，我亦都好中意呢架車，呢架車係非常好揸，一架好輕嘅車，同埋一個足夠嘅馬力，係啦。咁咧就係咯，咁我哋就逐樣講。首先佢個頭冚啊，頭冚 have seen better days 啊，呢度啦，呢啲油漆呢啲位置啦，呢啲 chips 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可能石仔彈到之後，我揾嗰啲汽車用品店可以買到嗰啲指甲油咁樣嗰啲嘢，求其亂咁整。原來咧要篤嘅，唔應該畫嘅，係啦，篤完之後仲要磨嘅。而家見到一笪笪呢啲全部都係努力得翻嚟嘅成果。頭燈殼啦，頭燈殼你見到直情係唔透明啦，唔透明係唔精神嘅。架車望落去超級舊，主要嘅原因都係呢個問題。呢個真係好大鑊，兩盞頭燈都需要啦，應該會換咗燈殼。係啦，呢啲 trim 咧我都要換啦，係啊，換咗就算啦。呢啲 trim 咧，我睇下拆出嚟健唔健康啦。如果唔健康嘅話就換啦。健康的話咧，我咁就咁噴一噴深色咧就會好好睇噶啦。水撥我已經換咗啦，偷偷地換咗啦已經。跟住仲有呢度啦，呢度都可以補顏色啦，因為之前有撞過。係啊，以前揸車比較渣。好，咁跟住咧嚟到車側邊啦，呢一條咧呢一個叫 weather stripping 啦。咁啊呢條嘢咧已經係非常之粉碎噶啦。講緊咧呢條嘢有咩用咧？就係可能出邊落雨濕晒呢度好多水滴嘅時候咧。可以開窗、閂窗咁 ，suppose 呢個位咧係會將所有水撥走嘅。咁啊，而家已經係冇用噶啦，咁所以開窗、閂窗佢係冇分別嘅。咁我都係睇唔到塊鏡嘅，好大鑊。講埋塊鏡啦，塊鏡我已經迫不及待咁樣換咗，因為之前咧就求其喺淘寶度買咗個燈即係鏡殼，但係個鏡殼咧係完全係非常差嘅個 fitment， 係啦，裝完落去咧即係左突右突咁樣樣，跟住同埋加上呢度。倒後鏡嗰塊鏡片有一個馬仔斷咗，咁所以咧高速嘅時候咧佢會噔，都係好麻煩。咁所以咧我已經迫不及待幫佢換咗啦，係啦，咁啊好可惜我冇拍到啦，都幾有趣嘅，入邊有啲 tab 要揾螺絲批撬咁樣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呢度要整啦，呢度要整啦，總共有4條。如果可以的話咧，我想換埋呢個做無限嘅雨擋，係啦。咁啊玻璃部分咧就好可惜啦，呢度有2個石仔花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冇機會補得到啦，可以 DIY 補，或者可能俾師傅整都得，係啊，睇下點。但係師傅整可能400蚊一粒咁樣，呢度2粒。好，然之後咧就係呢個尾泵把啦。尾泵把咧其實我喺2年前已經買咗個裝車件啦，換㗎啦。因為之前咧有啲有趣嘅意外啦，導致呢度係花到飛起。咁啊，成忽咧都係我用嗰啲指甲油喺度畫嘅。咁啊近睇咧就真係可以見到非常之有質感啊！睇下換咗佢會唔會好啲啦？尾翼咧咁啊曬到呢度完全鞋晒。之前咧我試過特登揾嗰啲粗蠟嚟打咧係打唔到嘅，應該係成個光油已經消失咗，所以打唔到啲乜嘢效果出嚟。換咗佢啦，咁係換咩咧？換無限嘅款式。點解要無限啊？因為無限係型啊，咁所以試下換。但係聽講咧無限尾翼咧係要轉窿嘅，轉窿好恐怖。因為我多數度嘢咧都會度到歪嚟歪斜嘅，好大鑊。仲有呢一個啦，呢個係 head unit 啦，之前一路都用緊啦，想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整到佢可以連到 CarPlay， 咁就正啦。咁我唔知之前自己有冇好好手尾咁將佢 USB 線走出嚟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要爆開佢咯。呢一個之前俾 Django 整到花晒啦，咁啊再睇下會唔會拋咗面頭嗰陣光油，再噴過睇下點咯。係啊。跟住就大概係咁啦，車籠冇咩話太特別嘅嘢想做住。OK， 跟住咧
呢一個東西係咩咧？呢一個東西係後波電視，但係咧，因為以前裝落咧係裝到錯晒嘅，咁所以咧就夾硬轉開咗一嚿可能係呢架車呢個 trim 先有嘅一個窿咧，遮住嗰個窿嗰個件咧就俾我轉爆咗，裝咗個 cam 落去 ，which is 呢個 cam 咧又睇唔晒啦，即係好似咁樣睇緊嘢啦，又要周不時會轉嚟轉去，裝得唔穩啦，又要歪啦，非常差。但我已經有個 solution 啦，咁遲啲會講埋個 solution 係乜嘢，係可以裝喺隔離，裝得好好嘅。which is 呢個嘢要諗計點樣封翻個窿，如果唔係走冷氣啊，走冷氣都唔緊要，入蟲禮啊。咁咧都可以講一講個轆嘅，個轆咧就曾經俾人水咗啦。我以後都唔會去嗰間嘢度幫襯㗎啦，即係唔講邊間。係啦，好晒 CC6啦 ，Comfort Contact 啦 ，which is comfort 即係舒服啦、安靜啦 ，contact 啦、找地啦，呢個係馬牌。但係咧，我買細咗 size 嘅，15寸拎，買咗1955R15，其實應該要係咪60啊？60定65？總之要大啲啦。係啊，而家咧所有數據都錯嘅，即係講緊話開心標嘅情況出現咩開心標咧？開心標嘅意思係咧，你明明行緊100，但係佢顯示你行110，或者你明明行緊90，但係顯示你行緊100。咁你行高速快線嘅時候咧，可能就會俾人逼啦，因為你行90，千祈唔好喺快線度行90。跟住係啦，呢個15寸拎啦，咁我有第二條拎可以再裝啦，咁遲啲最後先至搞呢個啦。不過其實講真咧，呢個細胎咧會令到個懸掛系統有問題。就唔好嘅，不過錢抗傷，因為換胎實在太貴啦。咁講到最悲哀嗰個位，莫過於呢個位啦，因為呢個咧係車漆嘅崩壞。聽聞咧就係以前Honda嗰期咧就要爛價，係啊，或者係平啦，佢哋咧就用咗呢一個水瀝架，即係水性嘅光油，比較渣啦。咁因為擺低咗佢2年，完全冇喐過，喺度曬，喺度淋雨咧。呢一邊門咧變成咁樣，即係最大諗頭就係自己噴個油啦，再簡單啲咧就 wrap 紙啦，再簡單啲咧就係去湯場揾隻黑色嘅門換咗佢算數，係啦，都 work。幾經辛苦咧，咁今日終於都好天啦，前幾日係咁落雨啦，今朝都有落雨啦，其實陣間都可能落雨㗎，但係咧啲地氈終於都乾咗啦，我可以終於都將 OEM 地氈裝翻落架車度。我有個感覺咧，好似係冇咗司機位地氈咁樣，咁啊慘啦！可能呢個係司機位地氈嚟㗎。司機位地氈，它不是呢 set 裝咗啦，咁咧就好可惜咧，係冇司機位地氈啊，係嘛？死火啊！真係冇司機位地氈，唉 ，OK， 暫時係咁啦。今日大概嚟到呢度先啦。因為晏啲仲有嘢做，下次見。